以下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與星匯網立場無關。展示各款玩具新作，潮流玩意，Toy Show 2015特約，星匯網玩具雲，逢星期一晚10點播出。好啦，歡迎大家嚟到咧 Toy Show 2015特約星匯網玩具雲第三季嘅第37集啦。嗱，如果大家有睇視像嘅話咧，就見到啦。今日有我阿仁啦，係啦，有我 Brian 啦，有我 Vincent 啦，係啦，嘉賓 Vincent 啦，係啦，我哋香港個出色嘅著名設計師，係冇錯啦，係啦，過獎，又再嚟到我哋啦。其實唔係啊，都隔成年咯，係啊，成年啦，係啊，今年都見阿 Vincent 都好活躍喺各個界別都係嘛，係啊，呢幾年都係已經好勤力，即係如果你計香港最勤力嘅設計師，可能即係 Vincent 當之無愧。即係計個曝光率啊！即係當然啦，你我哋匿埋做嗰啲唔好計啊！即係但係我哋人哋見到佢上電視啊、上報紙啊、上新聞啊，或者去邊度展覽，即係好密啊！差唔多個零禮拜又見到你有新動向喎。係啊，冇錯，就 po 啲新嘅相啊，新嘅作品。多嘢做啲好啲嘅嘢，精神啲，好似老人家咁，係退休咩？我都好想退休啊！退休係嘛？不過都可以啦，啲仔女都好大個咯。係你女好大。係咯，佢哋自己搞掂㗎。係咯，咁啊嗱，咁你上嚟啦，咁難得就係都係同 Toy Show 有關嘅，咁但係就喺 Toy Show 嗰啲相關嘢之前，好講下你啲近況或者一年啲作品其實好似多咗好多唔同嘅種類，冇錯，其實係咯，多唔同嘅地方合作啦，係嘛？係啊，同嘅單位係嘛？係啊，最主要都係內地多嘅，咁今年比較特別少少香港咁踢世界盃外圍賽咁啱有個朋友介紹就同足總有個合作咁樣啦，咁我覺得做得幾開心啊，都撐香港係嘛？冇錯，咁又表現得好好，香港隊，香港隊加油係！佢嗰就係做咗啲咩咧？其實佢唔係踢波㗎。佢幾有意思嘅，因為佢今次想搞新意思，唔想傳統咁樣做，揾咗幾個啲artist 去做，用佢自己嘅 design 去加入香港隊嘅元素。因為睇到就係做咗一啲 poster 啊，或者做咗一啲 souvenir 啊，咁樣喺嗰個宣傳上嗰度做咗一啲嘢咁咯。頭先啱啱畫面見到就係嗰個宣傳嘅 poster 嚟嘅。佢嗰個好似做咗一個袋㗎。一個環保袋，係送，我唔知啊，好似話賣嘅。OK，我覺得少喺香港同品牌合作咯。近年就見你少啲咯，其實我都見你同商場好多牌子都有合作嘅。商場香港比較少啲係咪？大陸就多咯。國內商場都唔係好多，但係就話品牌與品牌之間就多。係。咁有咩可以同大家講？咁其實我覺得國內發展佢哋嗰個感覺俾我好舒服，因為佢哋幾尊重知識產權。咁好多人話驚翻版啊，驚成啊，調翻轉嘅感覺。而家其實佢哋好注重呢樣嘢，你唔係正版，你唔係一個佢哋欣賞 artist 咧。咁佢哋就唔揾你啦，係唔揾你，即係好少話偷偷摸摸去攞咗你啲嘢咁會出，不如光明正大去做一個好嘅一個合作咁樣，將兩個唔同嘅設計融埋一體咁樣去宣傳啦，咩都好。其中有一個我自己都知嘅就係好似同北京機場合作嗰個 project 嗰個係咩嚟㗎喎？其實嗰個幾得意嘅，都係喺網絡上都識到一個朋友，咁原來佢喺北京機場每一年都做一啲 project 嘅，咁啱佢哋每一年都係做。大鬧天宮以前中國嗰個原著嗰個《西遊記》嗰個動畫咁樣，咁佢咁啱又睇到我做原人，咁佢就佢喺北京機場開咗間新店，今個月開嘅，咁就好想第一個展覽就係用原人去表達嗰樣嘢，咁大家傾起上嚟，咦好啱喎咁樣，咁就做咗呢個合作咯，咁維持1個月，其實而家啱啱開始咗1個星期左右。即係到時又你要喺遲啲又趕翻上去睇睇㗎咯。係啊，我哋遲啲上去有一啲安排咗啲簽名啊、活動啊咁樣。咁呢個係會喺 Toy Show 嘅之後定係？Toy Show 之後，原本係 Toy Show 之前嘅，但係因為 Toy Show 要之前我要 stand by 好多做好多唔同嘅嘢，咁變咗 plan 都會 plan 喺差唔多完個展覽之前咯。咁去做。個展覽開幕前見到你喺 Facebook 度都有留意到咧，其實已經當日你已經喺度㗎啦，同嗰啲 fans 簽咗好多名啊，影好多相㗎嘛。係啊，影好多相。嗰就係咯。你估唔到喺機場裏邊，我初頭我諗住，機場會唔會
趕住搭飛機，滾水淥腳咁走咧，係咯，咁你唔買機票睇唔到個展覽嘅喎。真係㗎，唔可以入到去。唔可以入到去㗎。我哋每一次入去都要做好嚴厲嘅檢查手續，即係搭飛機，即係搭飛機一樣啦，差唔多啦。比搭飛機嚴啲嘅，因為搭飛機你喺度過一關，佢係過幾個關嘅，要影晒你幾次相啊咁樣。咁我覺得嚴有嚴好嘅，安全啲。咁變咗喺入邊做展覽，我覺得咦會唔會冇乜人睇啊咁樣？但係開幕嘅時候，哇好多人唔識嘅，大部分唔識入到嚟，就會用一個好欣賞嘅態度咯。咁先至第一次買咩叫12寸 action figure，咩叫糖膠公仔。咁原來喺嗰條走廊裏邊，好多唔同嘅人，甚至外國人啊，嗰啲人都會入嚟睇呢個展覽。你估唔到，真係個反應係比我想象中好。而且係一個國際機場咧，北京又唔咁繁忙咧。其實如果真係佢哋唔趕時間，就其實真係一個幾好嘅地方。其實可能有時啲朋友可能等緊轉機啊，或者等緊啲飛機飛啊，咁早咗去啊，咁始終都有啲時間喺度睇下嘅。咁留得耐嘅，曾經有一個客戶，佢入到嚟，原來係某科技公司嘅一個 creative director。一睇完原人，佢就即刻走埋嚟同我講：咦，我想做嘢喎，揾佢傾喎，咁跟住成件事佢逗留咗喺度，喺嗰個展覽會場度差唔多1個半鐘頭，一直就話好多好多諗法，好多諗法。咁無論係咪成事，但係起碼我會覺得作為一個設計師，有一啲陌生嘅人行過睇到少少嘢，就觸發到佢靈感，去同你去傾下偈啊，了解下你嘅 background，了解下故事啊。我覺得呢啲係我比較難得嘅一啲機會咯。咁啊，即係我都見到係啊，即係如果你咁遠地方，其實即係講真嚇，即係譬如雖然 Vincent 嘛，我諗香港玩 figure 嘅都冇人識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喺國內一個機場，咁可能係零㗎。係咯，可能係零㗎喎，真係啦。但係你都有咁嘅反應，其實你對國內嗰個即係受眾啊，或者個市場其實你點睇？我覺得國內其實而家佢一路起飛緊啦。當然有好多嘢我哋要慢慢去了解、去認識佢。但係基本上佢哋喺設計上嗰個要求係比香港更高嘅。同埋佢哋嗰個保護你嗰個能力咧，亦都會更加提高。咁我會覺得喺入邊發展咧，其實只要你有你自己嘅想像空間，佢哋欣賞你嘅，一拍就會有好多火花。我諗好多人香港人啦，或者我哋好多普遍朋友嘅對國內嗰個知識產權嘅理解，其實都係唔係好清楚啦，同埋係有少少負面嘅。即係可能我哋接觸到嘅嘢唔同啦，因為喺國內始終係佢將呢個輸出咗嚟到我哋嘅香港地方嘛，所以我咪接觸到佢輸出嘅嘢咯。我哋冇真係真正咁走入去睇背後嘅嘢，其實好多人唔知，淨係睇到表面。你真係要了解，譬如我哋做設計又好，或者我哋做當係喺上高做生意都好，你一定要上去之前要了解咗上高當地嘅文化。即係你真係要了解人，你先好去做人咯。即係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即係可能一去到已經戴有色眼鏡，或者上邊點樣教咁睇嘅，唔好將兩件事分得開啲。設計就設計，做嘢就我拎啲嘢上會俾人抄咧，最擔心係初我哋都會好擔心，好保護自己。原來唔係嘅，而家佢哋好多你擺出嚟，只要你擺出嚟話俾人聽，你有個品牌，佢哋就會真係會同你嘅品牌合作去做一啲嘢咯。其實諗深一層可以知嘅，你已經講到咧咁旺就知㗎。咁如果上邊嘅遊客或者人客佢哋唔中意品牌或者唔注重呢樣嘢，其實佢就唔需要落嚟買啦。冇錯。我用老翻就得啦，佢落嚟買啫。其實當然好多人話虛榮感啊，可以炒。咁但係你總有一批人係真係因為呢個品牌而落嚟買。咁所以其實我諗我哋睇嘅唔係事實嘅全部咯，往往都係有時真係睇嘢要客觀啲。好似我哋即係我哋台一個最受歡迎嘅節目咁咧，陰謀背後即係就唔係淨係睇陰謀嘅，但係佢教我哋睇一啲即係有時睇事物可能用一個眼界去睇，另一個角度，唔同嘅角度係啦，冇錯。咁令到人嘅眼界開咗好多。咁其實呢幾年我見你好多時間喺大陸去即係做宣傳啦。其實對你嘅創作或者你對個眼界係咪即係都增廣咗好多？係咯。其實係㗎，我會覺得佢哋我眼界大開咗，就話原來有啲客戶已經係比較國際化。即係譬如好似我啱啱做完一個 project 咁，幫一個牌子做音響喇叭。
即係一啲懸浮嘅喇叭嘅飛碟。有呢樣嘢咁呢期好興啊！係呢期好興啊！其實我哋早年幾前已經傾緊呢個 project， 係咁就幫佢設計咗一隻 character。咁從設計 character 裏邊，佢就開始了解呢個設計師。然之後慢慢會去俾更多機會我去同佢嘅品牌合作。除咗設計 character 之外，慢慢開始做一啲 video 啊，做一啲動畫啊，甚至乎喺佢哋嘅產品上高俾啲意見啊。咁成件事我會覺得佢哋原來最後尾翻屋佢原來係做一個叫佢哋國內好興眾籌一樣嘢，就話喺國內集合資金去做呢樣嘢。佢哋真係去做，集合咗資金，真係去做到呢樣嘢。然之後呢個產品出嚟啦，由出世到慢慢成型，到我去加入佢嘅團隊做設計 character 嗰方面，成件事我會覺得哇好專業。佢哋無論每一個範疇都好細心去分析俾我睇。咁呢個正正我哋一路做一路學，亦都學到好多嘢。喺音響上高亦都睇到原來一個喇叭裏邊個結構原來需要咁嚴謹嘅。咁每一樣嘢其實我都學到好多。係啊。咁就會唔會第一次去做啲音響有關嘅產品設計咧？會音響上高我冇參與意見，只不過就話喺入邊佢哋佢造型嘅上高我會咯。咁同埋做呢樣嘢嘅時候，最後尾做咗條 video 裏邊，最特別嘅就話我可以好大膽自己設計啲好天馬行空嘅故仔，佢哋都接受。入邊裏邊嘅音樂，甚至乎我揾我個女去幫我寫埋音樂，個客亦都好中意隻音樂。咁成件事我會覺得一個 project 裏邊又有一啲新嘅我認識嘅一啲知識。亦都可以同屋企人有份參與有機會將個女啲嘢擺入去，我覺得人哋又接受成件事，我好開心。唔係因為係件事可以令到自己揾幾多錢，又成件事我係學到好多嘢。我想問下呢段 video 咧，我哋可唔可以上其他上網揾到呢段 video？ 可以上去 YouTube 度揾到。都有嘅。點樣 search？其實search YouTube 裏邊咧 search 一個叫 Crazy Baby。Crazy Baby。自己或者 Explorer 嘅一個我品牌嘅名。咁裏邊亦都有其中一條片係呢條片。首歌仔就你嘅領先音作㗎啦。係啊，真係我好開心啊！成你哋全家藝術世界喎，嗰次我上次有次喺廣華街有個臨時性嘅一個 store 做展覽㗎嘛。咁嗰次我都有到啦，咁啊見到好似你姨仔係咪姨仔啊？定係你個妹啊？我妹係啦，佢係識整曲奇餅嘅。但係咧佢曲奇餅係仲有畫咗Vincent 嗰啲設計嗰啲冇錯公仔。即係原來佢個妹都識畫畫，仲要畫喺曲奇餅上面。係咯，係啊，成個家族都識。係咯，成個家族都我諗係阿爸遺傳。遺傳。因為上一次講過，阿爸都係做象牙藝術嘅。係啊，咁變咗就雕嗰啲人雕嗰啲好難㗎喎，好難搞。咁變咗細個已經喺個工場裏邊，好多師傅一齊，咁我就偷師咁樣一路自己又玩下。咦唔係喎，真係好有藝術細胞，真係女又識作曲，仲有冇其他？好似畫畫都得㗎係嘛？我大女就中意畫一啲有個性嘅畫咯。咁佢又中意做設計嘅。咁其實唔係唔好嘅，不過就辛苦啲啦。做設計就唔使瞓嘅。設計嘅人，所以我兩個女都成日都好做到好夜，都係諗設計啊，做設計啊。你自己都係㗎，做設計。我就自己自投羅網啫，做咁多年。但係都係會喺夜晚創作嘅機會多啲。會諗橋或者諗 character，全部都係凌晨嘅時候。即係日頭做唔到。做唔到嘅。其實有冇啲咩作息時間係點樣嘅？其實你一般。其實而家作息時間係短嘅，我盡量都抽時間去盡量俾多啲自己休息咯。咁但係就話有陣時個腦停唔到就冇辦法啦，即刻要用 iPad 寫低佢啊，或者用筆畫低佢啊。嗱一聲畫低我就可以瞓得着啊嘛。即係唔好嘥咗靈感啊嘛。係啊，即係好可惜㗎，有時啲靈感一閃過，即係2秒鐘。冇就冇㗎啦。就算好眼瞓，你都要唔得要。一定要寫啊，係啊，咁呢個都好方法嚟嘅。上次問阿 Kenny 都係佢又係嘅，即係日頭時間佢做唔到嘢，佢話佢就掃地喎。係啦，佢話因為好多電話騷擾佢話。係啊，即係唔係人真係騷擾佢，即係好多電話會打入嚟問佢公事嘅嘢或者其他嘢。集中唔到精神。會㗎，而家嘅時間你冇辦法㗎，你上晝下晝你都係全部俾晒一啲 email 啊，開會啊，或者一啲。好多呢啲問題，咁所謂創作咪擺晒喺夜晚咯。係咯，客戶嘅查詢嗰啲咁自己中間時間抽啲時間出嚟，真係做下一啲設計嘅嘢，都要經過自己手好多嘢。頭先個喇叭度講到另一個叫眾籌啦，即係呢度可能大家
即係個長氣少少講就 crowdfunding 嘅，即係喺國內其實 crowdfunding 都開始幾盛行嘅，聽聞都好盛行，好盛行。係咁其實 crowdfunding 就一個即係集資一個嘅行動啦、行為啦。咁其實喺外國都興咗段時間㗎。其實好多產品都係因為咁樣而衍生出嚟。係，反而香港唔係好興。好似有啲公仔都可以眾籌。係啊，有㗎。所以其實我諗起其實一個設計師或者獨立設計師，可能或者你有知名度嘅，或者係新嘅設計師，其實都喺呢個眾籌平台度做到呢樣嘢㗎喎。其實我都想了解下呢個平台咯。咁究竟係點樣去做啊？或者其實對於一啲年輕設計師或者一啲想創業嘅人咧，其實當然佢自己本身要有料啦，即係唔係話即係諗啲嘢，即係可以 work 得到嘅。咁其實呢個其實幾好嘅一個辦法嚟嘅，我覺得。我真係可以諗下，我最近我都開始 study 呢樣嘢，好喎！真係因為即係始終其實講成日都係呻下啦，即係香港玩具業雖然咧都幾其實百花齊放嘅，都有好多人才輩出啦，公司牌子又多，但係喺嗰個市場上嗰個口味或者能夠承受起嘅闊度咧，其實唔係咁闊嘅啫。即係我簡單啲講，即係話其實大家比較中意啲大牌子、主流大路啲嘢咯，係啦，大路啲嘅嘢啦，或者啲電影啊相關嘅嘢啦。啲非主流啊、非電影啊，甚至設計師嘅嘢咧，其實個市場唔係咁大啫。咁但係如果有呢個眾籌呢個平台咧，其實就可以幫到手，即係因為眾籌咗就係其實係嗰啲客人或者係代投資者、投資者嚟揾啲知音人啦，可以咁講。係啦，預先付款嘅，係啦。咁你買多啲就平少少嚇，咁你買一隻都得。咁但係一次過就可以，譬如我有個概念，咁我揼一隻手板出嚟，或者冇一幅畫，有個成個概念一套好完整嘅，咁其實客人就可以投票啦。係啦，嚇咁當用錢嚟投票啦。係投你信有一票咯。係咯，咁變咗喺你唔係好夠資金情況之下，你就可以開展一個計劃，因為大部分人已經支持你嘅計劃啊嘛。冇錯。咁所以其實呢個真係幾有利於一啲新嘅創作人啦、新公司。係咯，即係好似之前嘅，其實呢啲平台喺外國先有噶嘛。即係如果聽到 Vincent 你咁講，國內都有啲咁嘅機會咧，其實好多朋友可以試下其實。係㗎，冇錯㗎。香港朋友可以試下。既然有好嘅嘢，咁咪俾多啲人認識下。聽聞喺國內非常流行添啦，已經。不過反而係真係香港啊冇，唔知係咪法例嘅問題定係咩咧？即係總之香港就係地方細啩，或者可能地方細啦。比較少人去做呢個。其實之前有一個團隊做公仔嘅，做咗一套棋嘅《西遊記》。都係一個朋友我都認識嘅。報紙都想買。係啊，咁佢都仲籌到一嚿錢去做佢設計。佢已經超出咗佢個初頭嗰個寫嗰個期望嗰個數。其實呢個係好好嘅一個經驗嚟嘅。咁佢個 project 有完成到應該。完成到。咁有冇再新嘢搞啊？我唔了解佢㗎啦。咁我覺得佢係第一步，佢做咗一樣嘅行動，就話到俾人聽，佢係得嘅。係啊，我覺得好欣賞呢個朋友去做呢樣嘢。冇錯，首先你哋好周詳嘅計劃啦，俾朋友見到你想做啲乜嘢，好清楚，咁先可以信任到你㗎嘛。係啊，因為唔係純粹單 sell 條橋嘅。係啊，畫兩幅圖咁講兩段嘢。你最緊要實物嗰件嘢成形係點樣？冇錯，係啦。咁有多機會俾大家。咁除咗呢個一個音響系統啦，一個同北京機場合作啦，仲有冇邊啲呢一年裏面同大家做過啲合作係你都比較深刻印象？其實呢一年我覺得做咗反而呢一年做咗一個 project 就係其實都係為明年嘅。因為成件事係已經做咗好多設計，好多嘢係 planning 晒出年要做啲咩。反而你話你今年嘅時間做咗幾個 project，我覺得自己都要唞翻留翻2-3個月時間去 plan。就明年16年嘅一啲新 project。通常我都會係咁樣嘅，因為你見到我周圍做展覽，其實做展覽嗰個過程裏邊係會有時間俾我停低落嚟去做設計，做另外一啲設計。反而我會覺得係明年個 project 我會特別緊張啲咯，因為係一啲新嘅一啲嘢去做，譬如 figure 又好，已經傾咗㗎。傾咗嘅，有幾個 project 已經傾咗。講唔講得㗎？有啲部分係咯。咁其實有啲可以講得嘅，譬如話我會計劃會出1:4啦。1:4嘅 figure 啦，好大隻喎。 1:4嘅猿人啦。咁都係我10週年嘅一個特別版嚟嘅。你話會唔會一條拉？而家暫時都唔會去決定係咪一條拉。但係我會覺得猿人出1:4 OK，我覺得嗰個感覺唔錯㗎，幾震撼㗎。最緊要就係話佢將我原本想要嘅嘢1:6做唔到嘅，就放咗1:4裏邊。哇！咁仲複雜啊，即係話。會更加比1:6複雜嘅，因為自己等呢個機會都等咗好耐。咁呢個係咪一個未來
一個好嘅發展咧，我唔敢講，但係只不過就話實現到另一個夢想咁咯。嘗試啦，不如試下。咁就會係咯，有啲新嘅其他啲細公仔啦，譬如有啲細嘅公仔就係同一啲國內嘅玩具廠合作啦。咁就會有呢啲積木公仔啦。積木公仔，咁同埋啲細嘅一啲可愛嘅一啲元寶貝，我叫元寶貝。咁諗咗個 concept，咁係一隻元寶咁樣。咁係講一啲正能量嘅。咁反而呢啲 project，我會覺得我做好多好複雜嘅 figure，但係抽身出嚟做一啲簡單嘅嘢，對自己嗰個精神上高，其實係一個舒緩嚟嘅。因為你下下都去到咁重，即係自己都會好個腦都會好 heavy。咁喺中間裏邊會做啲咩咧？咁可能會夾而家寫緊個劇本咯。咁係放咩啊？放電影？就放電影嘅。係幫人寫？咪自己嘅。自己寫。咁但係微微電影嗰啲啊。其實拍嘅機會都好大嘅。係啊。咁就係即係題材唔講得住啦。咁但係呢一樣嘢就係明年嘅一啲哇，自己好興奮嘅一啲嘢咯。咁我都希望自己嘗試唔同新鮮嘅嘢咯。咁無論玩具又好，或者諗計啊、度橋啊，或者各方面嘅創作啦。各方面都做咯。咁我覺得作為一個設計師嚟講，應該係多元化少少，我諗會好啲嘅。咁好厲害喎！寫埋劇本啊，一陣間又出7比4喎，咁好多大計喎，似乎。但係就有啲就多數唔講得住，因為即係有啲唔講得住，因為始終合作嗰啲係合作嗰啲要成事成件事，真係會做嘅。咁我都希望好多香港人支持一啲。我哋呢啲啦，叫做原創設計師啦，即係有產品嘅時候支持下啦。就算唔係嚟睇下展覽啊，咁樣多啲去睇一啲原創嘅人嘅設計，因為其實我哋係好需要香港人嘅支持。即係唔係話我哋翻大陸，當然內地裏邊有好多一啲中意設計嘅一啲設計師都會好支持我哋。咁翻嚟香港，我覺得。各方面嘅設計都希望多啲香港人。係啊，但係始終香港自己地方啊嘛，你翻返嚟自己嘅家，梗係有啲人支持下自己更好。翻嚟我其實都想喺香港做啲嘢㗎，但係你做唔到，你都唔可以強求自己。係頭先有同你行過嚟一陣講，嗰個都唔講得嘅係咪？嗰個有關於某個生肖嗰啲都唔講得㗎。嗰個可以講得。你自己嘅嗰個係自己。嗰個自己嘅。嗰個係講嚟聽下，嗰個係咩嚟㗎？其實都幾興奮，聽完都。其實我設計咗一隻叫做圓空嘅 figure。圓空。其實咁卒之等到10年啦，咁就可以將佢我都會變成一個1比6嘅 figure 嘅。咁其實身邊好多朋友都好中意呢隻。好似個相好似出過係咪？出過。係啦，我哋見過。咁變咗就會一陣間應該會有相睇到。係啦。咁我自己都好期待。呢個北京猿人嘅出相嗰啲啊。呢個就係北京猿人嘅展覽嘅 poster 咯。因為其實每一次我展覽，我都希望所有成個 concept、成個展覽都由自己一手一腳，無論一句 slogan 都好，或者一個 poster 都好，你親身去做，為咗個 project 去做咧，成件事係好貼身。咁出嚟嘅時候，你又可以自己解釋得到。咁呢樣嘢係我自己嘅，可能做咗咁多年廣告嘅專長。即係啱我哋頭殼頂有一個頭殼頂嗰個格仔，嗰個着住紅色羽絨嗰個。就係個機場嘅限量版嚟。限量版做咗100隻，其實呢嘢都賣得幾好啊！其實都已經唔係話好多，我聽到佢講都賣得唔錯。咁變咗，我覺得個幾禮拜咗㗎係嘛？嚇！已經個幾禮拜。已經冇咗好多咯。咁香港都好多啊，國內亦都好多人問緊呢隻嘢，咁變咗，因為我全權交晒俾機場嗰個 partner 去搞，咁變咗。我去到北京都買唔到㗎喎，我未必入到。你入唔到機場就買唔到㗎啦。你落機嗰陣真係要搭飛機先至買到咯，變咗。咁啊唔怪得啦！如果你唔使搭飛機買到就買晒。你喺北京，你坐高鐵就唔得咯，搭飛機咪得咯。即係你知其實國內都。但係你一定要去北京機場嘅 T2。係啊，T1、T3都唔得。T2 所以其實如果唔係咁嘅話，一早賣晒，你知國內其實消費力都好強啊。係啊。 100隻我真係我假設我掃晒你，你唔限我掃晒。嗰日喺機場未有一個行過，我唔知一位小姐着得好靚嘅。咁我話：咦，睇完展覽，佢同我講，佢話睇完一輪咁樣成個展覽㗎。哇！呢啲設計啲嘢好特別喎。跟住我問佢做乜？哦，原來佢都係設計師嚟，佢係 interior design 嚟㗎。咁跟住買咗我啲 figure。咁我覺得係咯，我哋香港設計師如果能夠走遠啲，
其實而家好多朋友咧，如果你有睇一啲電視節目咧，講一啲室內設計或者室內裝修嗰啲咧，佢好中意擺一啲設計師嗰啲作品擺嗰個屋入邊嘅，做一啲點綴啊，做一啲裝飾嘅。其實好多人中意咁樣做。其實未來趨勢都會係啊，即係你哋嘅產品變成一個裝置藝術啊。一個 OK 嘅 OK 係，即係表現出呢個屋主嘅品味啦。好多時都咁樣做咯，係啦。其實真係唔係誇大啦。我古時咧，啲人真係會儲下啲鋼牙，唔係鋼牙係瓷器、啲頂啊、瓷器啊、古物啊咁樣。而家我哋冇啲嘢儲噶嘛，咁我唔通我擺花樽啊？咁我唔會擺花樽噶嘛。而家我擺咩咧？其實你就喺屋企，好多屋企都會擺翻一兩件，我哋叫 design 啦、toys 或者冇錯 action figure 咯，係咯。係啊，咁所以其實都成為一個幾流行嘅。其實國內佢哋會係當係一個指標咯，即係擺咗喺度會個感覺，好似你頭先講室內空間都會覺得新潮啲啦，冇錯，係啦。係，咁啊真係，其實係幾有潛力嘅，即係我完全唔會睇少大家呢紮香港設計師或者我哋呢各個公司嘅努力嚇。不過可能時機其實成熟緊㗎啦，都可能仲要你有幾努力咯，係咪？好似 Vincent 咁，成日中國周圍走咯，周圍係咯。你去幾多個省啊？中國啫，好多個省嘅啫。其實唔係好多，我而家其實都未係好遠，我來來去去都係北京、上海、杭州、廈門、深圳、廣州。其實都主要城市，主要城市都去主要城市係咯，一線城市都去晒咁滯咯。係咯，南京未去過咯，南京都想去，其實南京又想去咁樣。咁我覺得其實借住做展覽，亦都可以去旅遊下，咁幾開心咯，我覺得。係咯，你去埋南京，去埋武漢，去埋四川嘅重慶，喂，都差唔多。差唔多㗎啦，係啊，差唔多啲發達嘅城市都去晒咁滯。啲人口最高嘅城市都去晒咁滯啦，已經係咯。咁所以其實呢幾年其實你覺得啲成果嚟緊啦，定係話仲係儲緊耕耘緊階段咧？其實儲咧，其實就儲緊個國內知名度。咁你話耕耘嗰樣嘢就睇你自己真係付出幾多啦。我覺得而家未係收成期，都係仲係一個投資期。咁呢個投資期係，我覺得每一年比一年快咯。即係你溫咗第一年嘅時候，第二年再入去再做嘅時候，已經好多嘢暢順咗。即係無論你知名度又好，其他嘢都好，再打落去就係你個人脈關係。如果你個人脈關係再做得好啲嘅，再推自己嘅品牌，再推得大啲嘅，咁頭先我講，我計劃緊寫緊劇本咁樣，我都希望拍得成電影。咁當電影再 run 再走嘅時候，就係個品牌同產品嘅關係。係啊，冇錯。咁你喺國內如果係另一個層次嘢嚟㗎啦。另一個層次嘢嚟嘅。另一個層次㗎啦。係啊。你嗰個電影嘅劇本係動畫定係真人電影咧？而家計劃真人電影。真人電影有冇其他角色係我哋可以啱？我扮。冇咁講，我而家其實即係我都係一個喺度寫緊劇本階段，咁但係有人有興趣，咁變咗我哋大家就會傾落，咦個成個故仔佢哋係中意嘅。如果要去劇本咧，我一定要請兩個人。係啊，好，下次啊，我覺得係啊，每方面我覺得都有不同嘅人才嘅。係。我都希望，其實我成日都走得咁辛苦，我都希望自己能夠做到一個設計界嘅少少嘢，可以令到我哋下一代嘅設計師睇到你會唔好話一個指標啦，一個方向。即係如果變成一個方向嘅，佢一個獨立設計師嘅，我亦都好願意將我自己嘅經驗 share 俾年青一代，無論香港又好，國內都好，佢哋都需要一啲我哋有經驗嘅人去幫佢一把。係啦，咁你喺國內咧就都一段時間啦。咁其實你冇留意到國內有冇啲人模仿緊你做嘅嘢，即係可能係同啲品牌合作啊，即係多唔多競爭啊啲乜嘢咧？其實國內佢自己好多設計師都同好多品牌合作嘅，咁反而香港就比較少啲。咁但係就話當然啦，競爭就一定有嘅。不過最緊要就話我就冇刻意去揾其他客戶嘅。你做好自己本分，做好你自己嘅包裝，做好嘅嘢，揾到合適嘅人幫你推廣，其實機會就喺你眼前。即係反而你刻意去為一啲客戶做一啲嘢嘅時候咧，你會偏重咗嗰樣產品嘅嘢去做一啲設計。反而佢睇到你嘅設計，用你原人
去傾 project，成件事再揾完人再包裝。係好似你咁講啦，如果你側重咗一邊嘅，可能會影響咗你嘅原創性啦，可能偏重咗嗰邊嘅嘢都唔得。係，如果真係純粹要度身訂做嘅話，佢其實喺坊間行內都揾到好多設計師去幫佢做呢樣嘢。佢揾得呢啲即係唔同嘅設計師，就係佢就係想要你嗰樣嘢。會唔會覺得我哋香港設計師喺上邊，你覺得係有少少優勢，定係話其實冇？其實優勢嘅嘢咧，我覺得係你自己爭取嘅啫，冇話特別咩。其實我成日都覺得係最緊要你自己嘅本子，即係你自己嘅經驗啊，或者你做設計嘅底子打得夠唔夠咯？咁呢個你個品牌嘅 story 夠唔夠影響力咯？呢樣嘢好緊要。你只要你呢樣嘢做得好嘅時候，係等機會嘅。其實國內咁大個 market，唔好講一線啦。就算2線、3線、4線城市，你做到4線城市已經好犀利，係嘛？再慢慢3線、2線做上去，呢樣嘢其實國內都俾到我一啲咁嘅經驗，唔係一定1線嘅。3線做得好上2線，2線再上1線。咁啊係，循序漸進啦，唔係一次過就一次過玩晒咁。不如我就當幫啲後生仔問下，即係譬如掛住香港設計師或者香港知名設計師喺對你喺國內做一啲合作或者做一啲設計會有少少嘅幫助咧？會唔會？冇幫助。絕對有幫助，絕對有幫助。因為你本身喺香港已經認同咗呢一樣嘢。佢已經標榜咗一樣嘢，就話呢個係香港嘅其中一份子，即係某個，譬如你有玩具設計師平台，我係其中一份子。咁佢又好勤力嘅，佢做到啲嘢嘅。你一定要喺香港，當然喺香港建立到一個知名度更加好啦。咁而家網絡咁發達，其實你努力啲，唔係淨係香港咯。香港做到，跟住國內又好，歐美都好，東南亞又好，其實佢哋接受程度大好多嘅。係嗰日咧，啱啱咧喺Toy Show 嗰個 opening 嘅記者招待會，即係上禮拜開過咧，就有幸啦訪問到阿劉米高大師啦。咁即係因為平時叫極都上唔到嚟啊，咁高達就野生捕獲咗佢咁啊，訪問咗10幾分鐘。咁佢都提到，我話而家啲後生設計師係咪好難做？我都會，其實我成日都幫助後生仔啊，係咪好難啊？唔係，佢話我哋嗰陣啊。互聯網又冇乜都冇，就咁喺度自己搞大餐咁就走出嚟㗎啦。你話而家咁多互聯網咁多宣傳工具係免費嘅，點解你哋做唔到咧？你鋪下相就得㗎啦。你哋係唔夠勤力啫，咁樣佢真係咁講。所以阿 Vincent 你即係其實你咁勤力係真係呢個示範呢個榜樣啦。其實係㗎，其實真係要勤力咯。無論你唔好睇到自己一定要揾到幾多咯，我覺得你做好自己本分先。你設計你都未做好，你講乜話咩設計大師啫？係咪先？即係好似舉個例啊，好似你就算你有啲你開咗俾你免費開咗平台啦，咁你都唔鋪嘢上去嘅，你都唔 update 下唔更新下啲嘢嘅，你點知有啲咩設計先係咪先？咁嗰個可能係藝術家，藝術家。即係其實你覺得而家個既有嘅平台其實係幫到手啦，其實多咗好多，不過所以其實即係話，如果有新設計師，其實未必係我哋想象中成日喺度吟沉話冇機會咯，而係即係睇自己咯。係啦，咁今次時間差唔多啦，咁一陣間翻嚟咧，繼續同阿 Vincent 傾偈啦，傾下見。